大家好，我係阿威，今集再次嚟到互動熟呢個 station 啦。咁上次咧已經介紹過 Live 互動熟 station 呢個高樓嘅項目嘅，今集咧就介紹一個低密度住宅 Pet Friendly 添。今日嚟到 AP 發展商剛剛開賣嘅一個低密度住宅，項目名叫做 Aspire 淑紅苑103。項目嗰個位置咧會係喺互動熟 station 嘅，咁大約距離1公里啦。咁之前咧已經係介紹一個 AP 嘅高樓嘅項目嘅，叫做 Live 互動熟 station。咁兩個項目咧都係同區啦，可以咁講啦。咁我哋先數數項目嘅優點先。咁項目第一點咧一定係價錢㗎啦。咁大約係9萬泰銖1平方。咁最大嘅單位咧兩房大約係4.5 mil 左右。咁啊第二個賣點咧成個項目咧佢嗰個土地面積咧算係好大㗎啦，10厘地。咁啊入邊咧會有6棟嘅大廈。咁第三點項目咧有一棟咧會係 Pet Friendly 啦，咁可以養寵物嘅。咁第四點項目咧就唔需要入去一啲細巷嘅。咁呢個項目咧佢係黐住大街淑紅苑103。咁第四點項目步行去超市咧買嘢日常生活咧都係方便嘅，大約2分鐘有 Macdo 啦。咁我哋一陣咧會睇兩個示範單位啦，兩個示範單位咧都係30平方米一房嘅單位嚟嘅。咁一個會係唔可以養小動物啦，另一個咧係 Pet Friendly 啦。咁 Pet Friendly 嗰個咧會係有啲特別嘅 function 嘅。一陣嗰個街拍咧，我相信會係喺項目嘅地盤啦，行過去 BTS 站互動熟需時要幾耐？咁第二，我哋喺呢個過程入邊咧睇下有冇一啲生活配套。暫時講到呢度先，咁我先放一啲基本資料上熒光幕，大家參考一下。咁我其他嘅細節咧，我哋再慢慢再講。我哋而家出發。第一個示範單位我哋睇30平方米一房嘅單位嚟嘅，司令高度咧會係2.5米咁呢個項目嘅樓價咧佢係包咗地板、冷氣同埋櫥櫃嘅，咁其他傢俬咧都係唔包嘅。咁牆身會係白色牆身咁我哋大門入嚟啦，見到嗰個空間都算係幾好嘅咁入嚟個空間已經係客廳嘅空間啦，睇電視嘅空間啦咁放到2人嘅梳化啦，電視嘅牆喺呢邊啦咁大家都見到我好行嘅闊落嘅咁睇電視嘅距離啦，大致上咁樣啦咁呢度可以自己做一個鞋櫃啦，或者呢邊都得啦茶几都仲可以擺到添，好行嘅。咁呢度2人嘅餐台啦，細細地啦呢個空間都仲係好大喎。咁呢邊咧會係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會有趟門嘅3幅，係啦。
咁個通道咧非常闊落噶啦。呢張會係5尺床啦，咁衣櫃會相信放喺呢邊噶啦，到時咁佢就係而家做咗個掛衫嘅地方啦，仲可以放到一張床頭櫃啦，窗推出去有2隻嘅，三邊落床輕鬆嘅。咁我哋睇睇廚房嘅空間啦。咁我哋入嚟廚房嘅空間呢度，佢而家嗰個設計咧做咗張工作台啦，算係幾好咯，同埋幾闊添嘅。咁雪櫃位置啦，呢度就比較窄啲噶啦，係啦。咁廚房啦，上下廚櫃啦，咁佢已經係包咗呢個抽油煙機啦、電磁爐啦、水龍頭升盤啦，佢係包晒噶啦。咁上下廚櫃都包咗啦。正正常常噶啦，個深度都係深嘅。咁出邊會係露台噶啦，嗰洗衣機咧會放喺露台出邊。咁大約嗰露台咧大約4格到啦。個空間即係深度就夠嘅，4格幾嘅，4格多少少嘅。咁compressor 咧就掛咗喺上邊噶啦，2部嘅，係啦。咁趟門啦。咁我哋睇睇洗手間啦，洗手間呢度嘅，洗手間已經係包晒瓷磚噶啦，地板啊呢啲所有洗手盤啊、坐廁啊，仲有一個玻璃嘅浴瓶咧，佢全部包晒噶啦，係啦，嗰個空間感都係正常啦，唔算太細噶啦，企缸嚟嘅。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凹位，咁到時可以做啲層架啊、防水嘅層架啦，咁到時可以放下嘢啦，都方便自己嘅。咁我哋睇睇呢一邊，第2個示範單位一樣係30平方米一房嘅單位嚟嘅。司令高度咧都係一樣2.5米，咁但係呢個單位咧會係 pet friendly 啦。咁 pet friendly 有啲 function 咧係唔同嘅，譬如牆身咧佢係 double wall 啦，咁如果呢同埋櫃嘅板面咧，佢就係做咗防刮花嘅，咁亦都有啲 function 咧都會慢慢再睇啦，咁我哋大門入嚟咧就會係一個廚房嘅空間啦，上下廚櫃啦，同嗰個廚櫃個尺寸咧同頭先嗰個係一模一樣噶啦，咁都算幾好行嘅。咁呢度咧會係雪櫃嘅位置啦，鞋櫃嘅位置會喺呢邊啦。咁呢個鞋櫃咧到時要自己裝噶啦。咁呢邊咧會係洗手間啦。個洗手間嗰個尺寸同頭先嗰個都係一模一樣噶啦。咁但係呢個 pet friendly 咧，佢會有一道閘嘅，咁可以俾啲貓貓狗狗可以進入嚟去洗手間啦，咁貓嘅貓砂盤啊咁樣放喺度咯。咁同埋另一個 function 咧就去水位咧會有特別處理啦。咁個去水位咧佢會係防止啲貓毛啊或者狗毛咧做到淤塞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其中一個 function 啦。咁我哋再入嚟啦，咁入嚟會係一個客廳啦。咁我左手邊放到一張2人嘅餐台啦，嗰個空間算係非常之輕鬆噶啦，非常之輕鬆嘅，2人嘅梳化會放喺呢邊啦，睇電視嘅空間，咁有TV 櫃啦，可以放到啦。咁呢邊咧做到一張工作台添嘅，大家睇我都係輕鬆啦，咁我後邊咧就會係主人房啦，主人房亦都係玻璃趟門啦，3幅，咁嗰個通道咧非常闊落噶啦，咁呢張亦都係5尺床啦，咁放到基本上呢張床頭櫃都比較大啲噶啦，咁基本上可以放到2張嘅床頭櫃啦，
嚇，通道三邊落床都可以嘅。咁呢邊就窄少少啦，係咯，窄少少啦。咁亦都係推出去嘅窗啦，兩隻一模一樣噶啦。嚇，咁我哋呢邊咧應該會係衣櫃位嚟噶啦。咁而家做咗掛衫，嚇，衣櫃位會放喺呢度啦，露台會喺出邊。露台嘅尺寸咧都係差唔多啦，同頭先嗰個單位。洗衣機亦都係放喺出邊啦。嚇，compressor 掛咗喺上邊嘅。大致上咁樣。咁空間都係 OK 嘅，30平方米算係幾闊落㗎啦。我而家咧就係喺 S-Buy 蜀邴威103嘅地盤啦。咁呢個將會係一個入口嚟㗎啦，我相信。咁入邊咧已經係清理咗塊地㗎啦。咁如果項目出嚟嘅話咧，會係見到呢條大街啦，103蜀邴威103嘅大街啦。咁大約有4條線嘅。咁我哋左手邊咧就會去到BTS 嘅烏冬蜀站啦。咁另外一邊咧就可以去到嗰個叫做士拉克練嘅嗰條大街嘅。咁即係會可以去到Seacon Square 啦，Paradise Park 啦。咁喺呢個方向嘅。咁我哋嘗試行過去 BTS 站度睇睇啦，中途會有咩啦。咁如果項目咧要行過去 BTS 站烏冬蜀咧，大約就係1公里啦。我相信都係大約10分鐘左右啦。呢條大街嘅中段啦，咁好少話有啲大廈啦。咁前邊咧會有一個幹道啦。咁我哋會睇到噶啦。呢個阿蘭達。咁行前少少啦，有 Macco。因為我哋前邊咧有人坐2排車嘅。咁即係話咧有2排車可以去到 BTS 站。有個大型油站啦，會有 Lotus 嘅超市。2排車。咁行過嚟咧，分零鐘咧就有 Macco 呢個 food service 啦。咁呢個 Macco 係一間大型嘅超市嚟㗎啦。咁入邊都係魚肉菜，日常生活買嘅嘢啦。咁佢呢間就係 food service 咧，就比較細啲嘅。佢有啲 Macco 咧係好大間嘅，電器都有得賣嘅。不過而家咧就變細咗嘅，有啲分店。Macco 係一間連鎖店嘅。屬於 CP 嘅集團嘅。咁都係一啲居民去買啲日常生活餸菜咁樣啦。咁我就唔入去睇咧，因為而家好多超市咧都唔俾人拍片嘅。咁如果我入到去拍，俾人話我就唔係咁好啦。好大間嘅，好方便嘅。咁項目行過嚟咧，大約分零鐘嘅啫。有啲2排車啦。咁出到去街口蜀邴威㗎啦，我相信。又或者坐下電單車啦。呢度有間7添，行過嚟好近嘅啫，2分鐘到。呢度有啲地鋪嘅。呢度有啲地鋪啦。咁可以行過嚟食下嘢都冇問題嘅。呢啲都係啲街坊都會成日嚟幫襯㗎啦，我相信。有啲地鋪啦。呢一棟大廈可能係酒店嚟嘅，我相信。咁對面有啲食店啦。有啲鋪頭食店。
咁我哋就嚟到蜀窮 Ridge 噶啦，咁嗰個前面咧就係BTS 嘅路軌啦，有條 Skywalk 啦。咁我之前介紹咗一個樓盤咧 ，Live 活動屬Station 咧，就係喺附近嘅。咁我嗰一集咧，我都有拍有個新鮮街市嘅。嗰個新鮮街市咧就會喺對面，就喺對面嘅啫。咁我之前已經行過呢個街市噶啦。咁如果有興趣咧，了解多啲互動屬呢個位置咧，可以參考翻之前嗰一集。呢個就係上一集前兩集介紹過嘅 Live 互動屬 Station 啦，咁亦都係 AP 啦，咁呢個其中之一個入口啦，咁前面就係 BTS 站嚟噶啦。咁呢條咧就係大街蜀窮 Ridge 啦，咁我基本上出到嚟噶啦，咁對面咧就係BTS 互動屬嘅 station 啦，咁呢度就係上去個平台啦，咁我唔過去啦。咁如果嚟到呢度呢個 T 字路口咧，咁我嘅左手邊咧即係 Live 互動屬 station 嘅主要入口，再行前少少咧就可以去到Bangkok Mall 咁啊將會落成噶啦。咁右手邊咧會去到岸律嘅方向啦，或者去市中心嘅方向啦。咁如果有興趣知多啲嘅話咧，可以參考翻 Live 互動屬 Station 嗰個視頻。咁個街拍咧我就拍到呢度啦。如果項目行出嚟 BTS 站咧，大約1公里啦，我相信都係大約10分鐘左右，11分鐘左右啦。條路都好行嘅，闊嘅行人路好行嘅。項目咧就有提供 shuttle bus 嘅，咁所以話咧基本上咧都唔需要行噶啦。咁坐車會嚟到 BTS 站，我相信都係3-2分鐘左右，方便嘅。同埋周邊都算係有嘢食啦，唔算話即係需要入行咁樣咯。睇睇 BTS 地圖，項目最近嘅 BTS 站互動屬將來會有 Bangkok Mall 大型商場，向市中心出發 Punawiti 有 Digital Park 商場，同埋剛剛營運嘅 Cloud 11，跟住到大家熟悉嘅岸律，再到 Ekami 湯羅龐碰，人稱日本人區。龐碰有3大商場 Emporium、M Quartier 同埋 M Sphere。坐一個站到阿蜀轉線蜀窮 Ridge，坐一個站 Phet Buri 轉線麥吉臣機場快線，坐5個站可以到國際機場。返去阿蜀，坐3個站可以去到切隆，即係四面佛 Central World。坐多1個站去到石岩，即係大家所熟悉嘅石岩 Paragon。講 Aspire 蜀窮 Ridge 103項目為低密度住宅，樓花期2027年 Q2，土地面積10厘，即係40乘40米為1厘，屬於大型屋苑，有6棟大廈，外國額 B、D、F 棟 ，D 棟為 Pet Friendly， 可以養寵物。可以養寵物有寵物花園 Grooming Room 幫寵物扮靚。Pet Friendly 單位咧有特別嘅配備，雙層牆身，小動物閘門，去水蓋防貓狗毛，容易清理。其餘泳池、健身室、休閒區、工作室一併俱全，泰國抗盜標準嚟嘅。地理位置基本上同 EP87 Live 互動屬 Station 同區，不過今集項目喺蜀窮 Ridge 103內街，距離 BTS 1公里，步行大約10分鐘。不過項目提供 shuttle bus 嘅，直接送到去 BTS 站。如果步行嘅話，行人路闊，好行。購物最近步行1-2分鐘有大型超市 Macro 非一般超市嚟嘅，以 wholesale 為主。如果買豉油可能3支為1 pack， 肉可能會買大嚿啲。但係零食薯片依類咧選擇唔多嘅，多數都係魚肉菜、凍肉、飯、油鹽。我自己買餸咧都係去 Macro 嘅，買1個星期餸，放入冰格，產品物價會比正規嘅超市平。睇街拍油站有 Lotus 超市，行2分鐘有71，日常生活購物咧絕對冇問題嘅。附近有地鋪有食店，
揾食都方便。咁而家唔想落街嘅話呢，撳 app Line Man 買外賣，我自己都有時都會叫外賣。互動熟地標一定係 Bangkok Mall 大型商場綜合項目。咁如果從項目步行去嘅話呢，相信都係15分鐘嘅啫。咁其他互動熟將來嘅發展 ，Bangkok Mall 嘅規模，歡迎重溫 EP87評語。樓價錢經濟，大約9萬銖1平方，最細單位27平，最大單位2房45平，最貴樓價4.5 million泰銖左右。VVIP 期間呢，即係今月21號之前訂購呢，有100K 泰銖折扣，仲送 IKEA 6萬禮券。樓書我放喺留言區，歡迎參考。最可惜係今日 AP 通知2房外國額已經賣清。好啦，今集講到呢度，希望大家鍾意，歡迎 subscribe 俾 like，多多支持，下集再見，拜拜。